收聽空氣劉海吹一吹。我係 Oscar，我係 Anna，我係 Jenny。我係 Cyrus。哇咁快第二集啦！係啊，我哋衫冇轉，但係位轉咗當下一集。係嘅，我哋有咁樣嘅呢一個 productivity 都非常之 appreciate 自己嘅。咁話說咧，我就做咗一個好輕微嘅分工，呢一集咧係屬於我嘅，咁就想同大家咧講下教育呢樣嘢啊。咁其實咧，咁認真㗎，你係啊。因為其實我自己點解會想講呢樣嘢咧，就最近養咗貓啦，我隻貓叫啄啄啦。咁其實我本人咧係冇生育嘅想法嘅，即係我冇諗住生細路嘅。咁但係咧，我發覺原來養咗隻貓之後咧，咁佢係仔啦，我真係覺得好似生咗個仔咁樣啦。咁因為大家而家都有kind of 有少少係養過下寵物嘅呢一個經驗的話，好似啱喎。係啊，因為就係終於達成晒4個都有養。係啦係啦，跟住我就突然間諗啦啊，我哋4個即係我哋平時傾偈嘅時候都有講，其實大家都冇太有話我一定要生仔嘅呢個想法。咁我諗一諗啊，既然我哋4個都有呢一個寵物兒子嘅呢個東西的話，咁都可以用呢一個經驗嚟到去同大家傾下或者困下嘅咁樣。咁咧我就非常之用心咁樣啦，喺 Google 嗰度咧就揾咗呢個生育嘅定義啦。咁包括有呢一個生產及生殖啦，係啦，佢講緊咧係指人類生咗小朋友或者動植物繁衍子體嘅行為。即係動植物生。即係人類生細路或者動植物繁衍子體嘅行動係啦，咁個育咧就亦都包含咗將孩子撫養成人教育嘅過程咁樣啦。咁咧我喺度揾嘅時候咧，就我話想有少少超譯呢一樣嘢，咁就我自己咧就諗啊，其實會唔會係我哋對於所有生命育成嘅一樣嘢，就係一個生育嘅東西咧咁樣。係咩？係啦。我首先 confirm 下，大家係真係冇呢一個生育嘅想法。我本身一直覺得我哋4個入邊最有機會生仔嗰個係你咯。邊個你啊？大家冇人知道邊個你嘅喎。你啊，李俊瑩。李俊瑩。原來你食咗，喂，搞笑喎！你搞嘅梗，我哋一定笑嘅。李俊瑩啊。冇特別抗拒嘅。但係順其自然地有都可以咯，即係都喜歡小孩嘅，喜歡小孩嘅，不過驚自己身體頂唔住。OK， 但係你對於即係若果生咗小朋友，OK， 係啦，生咗小朋友咁，你對於嗰個教育方針有冇啲咩想法㗎？呢個咧，我覺得唔同階段有唔同諗法嘅，即係咧以前就可能會覺得啊，我一定要將我識嘅嘢要教俾佢。但係咧，去到而家呢個階段，我又會覺得其實佢中意做啲咩就做啲咩，即係嗰個感覺就會似係俾啲空間佢去探索佢自己中意嘅嘢，多於我想灌輸一套我嘅諗法俾佢咁樣。即係以前係比較傳承嘅狀態，有嗰種傳承嘅心啊。不過我覺得呢個係幾難拿捏嘅喎，即係嗰個管教加給予自由之間嘅平衡。我覺得難啊！怎麼說？原生家庭都已經睇到嗰種難度。唔係因為回想起以前呢個照顧寵物嘅環節啊，我應該係行呢個放任型嘅。咁而就會收到好多 comment 就係你帶佢落街你就唔好由佢咁 free fall 啊，應該要等佢戚佢條狗繩，跟住然之後等佢行喺你隔離咁樣。但係我係行呢個任由佢自由發展系列嘅。即係佢想做咩，你就做咩啦，咁樣零約束嘅咁樣。約束係嘛？我話心你係冇去到嗰個程度約會嘅約。OK， 咁會唔會同你最近講嘅嗰個同原生家庭有關係咧？即係你係咪你嘅長大都係放任型多少少嘅？咁又唔係喎，我長大都多管束喎，可能就係因為嗰種被管束過，所以我唔想管束別人嘅嗰個狀態啩。你係走呢個路徑嘅。但係我想帶出另一個話題咧，因為未養綠寶之前咧，我都唔會覺得
即係點講咧？未養佢之前係會覺得可以幻想得到，或者憑其他人嘅分享，或者我玩其他人嘅小朋友或者玩其他人寵物嘅時候，會覺得某一種狀態或者 concept 係應該可以被理解，或者我會若果我係會有小朋友或者我養咗隻寵物，我會係咁做嘅咁樣。咁但係我覺得呢樣嘢係調翻轉就係到而家有啦咁樣，即係領養咗隻貓啦，咁會變咗係都真係你要變咗有經驗，你先真係有嗰個想法咯。咁你覺得最大嘅唔同係啲咩啊？你本體最大嘅唔同係大家可以將佢個 part 語速教翻兩倍。兩倍，我自己教嘅。 OK，最大嘅唔同係想像唔到啊！即係我會覺得係有少少似你去，即係你未讀你嘅書之前，你都會覺得我預想到係咁樣。但係當你 into 咗呢件事，或者你同步地做緊呢件事嘅時候，你唔係咁即係個實清晰質應地，對係有所唔同嘅。因為你仲有個環境嘅影響。嗯係，即係你仲有個大環境嘅影響你當中你養緊佢或者做緊呢件事嘅嗰個決定，所以我都會覺得你而家嘅呢個假設性嘅問題，可能之後有小朋友係點點點，未必真係當你有小朋友嘅時候係真係咁樣咯。呢個都應該係嘅。不過我覺得我自己本身想像我養寵物同我實質真係養咗寵物嘅時候個落差，我覺得冇超級大嘅。即係我覺得我或者應該咁講，應該話我好嘗試去履行緊，或者我嘗試去做緊我當初諗嘅嗰個教育方針線，即係先行咗一行我本身諗嘅線。咁我就係諗住倘若如果真係碰壁啦，或者真係好似即係行到一半覺得唔應該係咁，咁可能就會再轉換。你有個好 concrete 嘅教育方針咩？都有嘅，可以咁講。即係因為我本身嘅想法就係我係想佢嗰個成長或者嗰個發展係更加貼合佢自己本人嘅天性。主體性係，即係佢本人可能其實即係每隻寵物或者每個人其實個性都唔一樣啦。咁其實你好難話用一模一樣嘅同一套方針去對待佢哋。但係其實有一啲嘢係佢應該係能夠做到嘅，但係只係我哋冇俾足夠嘅時間或者空間去發展到佢可以做下嗰樣嘢咯。咁佢可以最後選擇唔做嘅，但係佢要做下，佢就會知道呢樣嘢可能冇佢想象中咁驚啊，或者係即係我可能舉個例子啦，就係其實當一嚟到屋企嘅時候，咁佢要入籠嘅，即係我諗可能係一個即係本身佢就需要隔離嘅咁樣。咁14日過後咧，其實佢就一直都仲係好驚，繼續喺個籠入邊啦。即係有啲咩事，其實我哋已經放開咗個籠，但係佢都係會依然繼續 stay 喺入邊嘅咁樣。咁呢個過程裏邊，咁我就係即係慢慢可能用零食引佢出嚟啊咁樣。咁咧，但係其實我有都聽過其實唔使啦，佢繼續想喺入邊食零食，咪繼續喺入邊食咯咁樣。因為大家係想佢進食啊，係啦。咁但係咧，我自己嘅做法就比較係咁我就照擺喺出邊。咁可能其實時間長了，佢就自己會知道原來我出過嚟出邊嘅呢個環境都唔會對佢造成威脅喎。咁其實佢就係變相令到佢嘅貓生都可以冇咁恐懼啦。如果唔係，其實佢就一直係佢就算喺入邊食到食物都好，佢都依然會對外在嘅呢個環境係一直驚落去。咁其實都影響佢嘅身體嘅咁樣。咁你當大概係一個咁樣嘅做法上面嘅分野咯。可能有啲會係覺得呢一刻佢 fulfill 咗嗰個生存或者嗰個佢即係會不捨佢唔食嘢。係啦。咁如果係咁計的話，可能我覺得我係有少少放長線釣大魚嘅嗰啲人嚟嘅，即係偏向覺得佢有能力做到，有能力會適應到個環境啊各樣咁樣嘅。
因為你講。其實我覺得呢個都幾得意，係之前可能係養貓嘅時候係覺得，即係我冇諗到要教佢啲乜嘢，因為我感覺佢好似對於嗰個空間，即係例如我擺咗貓砂，佢就自己識得去屙屎，即係呢一樣嘢我唔知係基因定係點樣啦，即係點解佢哋有呢個習性啊？但係我覺得整體感覺係嗰陣時嘅感覺會係我同佢都諗緊辦法，大家點樣去喺嗰個環境嗰度一齊生活。因為我覺得嗰陣時係冇房啊，所以咧貓係夜晚係會周圍跑啊，即係佢係真係會跳喺你個身上面啊。即係呢啲狀況嗰陣時又冇諗我係要教佢或者點樣咯。所以我覺得呢個主題都得意嘅，即係到底動物嘅教育係條點樣邊界做咧？喺邊係啦，因為其實呢樣嘢都就係可能我都想攞出嚟講嘅係其實呢個係有一個延伸嘅 topic 先至會令到我回想講呢樣嘢，就係其實有好多人係會覺得，例如你一日跳上身 OK， 我一日瞓唔着就算數啦。但係如果佢半年、1年、2年都係跳上身嘅時候，其實佢就係即係對於主人嚟講都未必係好好啦，因為可能佢都好受到佢牽制啦嗰個生活。咁因而有時佢哋會覺得咁可能真係咪唔適合咧？我係應該養唔到啦。呢個環境下，咁我就寧願係未必養呢隻貓啦。咁可能就係咁樣終結咗個關係。咁我覺得呢樣嘢可能我係想盡量避免嘅，即係我係想盡我嘅能力。若果其實佢哋只係需要一個適當嘅，因為佢唔會知道跳上你個身度代表啲咩噶嘛。咁若果能夠俾翻一個佢聽得明嘅回饋佢嘅時候，會唔會其實佢就唔會再咁樣做呢？咁會唔會大家嘅生活亦都會可以共存得到？即係佢冇泯滅到佢嘅天性，佢繼續有個空間可以俾佢跳，但係或者佢有段時間係可以俾佢跳嘅。咁但係佢喺你瞓覺嘅時候，亦都足夠放晒電啦。咁佢又可能會減少咗一啲會影響你生活而構築，會令到你會諗會唔會放棄呢段關係嘅一個動作咁樣咯。咁你係幾做到頭先我講嗰個平衡嘅喎？即係你既尊重緊佢嘅個體嘅發展，但係你又有管教、有教育嘅狀態喺入邊。我覺得呢個就係嗰個平衡，就係要翻去啱啱謝文俊講嘅，就係你會發覺咧，儘管你有呢一個大嘅方針啦，咁但係咧，因為實質應用就係佢真係有機會唔係第一下就聽得明你講，即係唔係嗰個聽得明你講咩，即係佢未必第一下已經 get 到你嘅指引係乜嘢。咁所以我覺得中間呢一個磨合或者喺一種 non-verbal 嘅溝通底下，你係個觀察要再多好多嘅。但我覺得呢個 non-verbal，我覺得比較直接過同人類溝通嘅教育咯。即係我覺得我同阿寶嘅溝通係要啲時間，但係咧嗰種唔使講嘢咧，但係少少腦部跳 cha-cha。即係你又試下，我又試下，每日試少少，大家互鬥下嗰個耐性。但係你試完唔反抗又好似得喎，佢試完你嘅底線跳呢度唔得，跟住跳嗰度又得喎。咁大家好似會擺更多嘅時間去互相望你嘅眉頭眼額，然之後佢就會唔知點解佢就會 get 到㗎啦咁樣。因為有一次咧，我都係試換咗佢嘅廁所啦，換咗貓砂盤，我又好驚佢唔識去廁所，因為佢就係一個好驚密閉空間嘅貓咁樣啦，咁樣。咁原本嗰個咧就係一個冇頂嘅貓砂盤，咁但係換咗之後一個有頂嘅貓砂盤咧，佢企喺個貓砂盤前面勁喵啦，但係又唔入啦，跟住就係搬翻走個蓋。而搬翻佢舊貓砂盤咧，佢就即刻跑入去屙喎咁樣。咁我就死啦！啱啱買咗個新嘅貓砂盤，如果佢唔識屙，咪用翻舊嗰個啦咁樣。跟住後續咧就係我又試將舊嗰個塞翻落佢新嗰個，然之後冚住個蓋啦，佢又唔去喎。咁但係唔知點解咧，望下咧，又俾時間佢踏隻腳又出翻嚟，跟住踏下兩隻腳出翻嚟，佢就慢慢地又唔知點解又屙得翻，之後就 keep 住用到而家啦嗰個貓砂盤，即係。
有啲嘢係嗰個時間同你嘅觀察其實唔使講咁多，佢又唔知點解會慢慢學識咁樣，呢個都幾得意過。其實人就難啲嘅，即係人佢會無啦啦，因為佢識講嘢嘛，同埋同你同一個語言啊嘛，佢會變咗做用個口同你 bargain 咗一樣，可能同佢內心唔係咁對接嘅一個嘅嘢嘅時候，呢個教育要多咗一重屏障，令到你再猜度大教，覺得呢個係影響咗個教育嘅，調翻轉。或者影響咗個溝通，影響咗個溝通。係啊，因為我就係後續發覺啊，呢一個教育啦，so call，其實佢都 educate 緊我，因為佢咧都教緊我，其實佢想要一個點樣嘅生活方式，即係好似例如啱啱你最近講嘅啊，其實佢就係中意例如跳上我個身度嘅，其實呢樣嘢我日頭即係得到呢個對待咧，我係好開心嘅。但如果我夜晚瞓緊覺嘅時候得到呢個對待咧，我就唔開心啦。但其實佢唔知嘅，而我得知嘅咧就係佢其實想跳上我個身度，即係嗰個 data 咧會有少少出現。若果我淨係望夜晚你做咩跳上我度咧，而嬲咗或者而覺得佢係咁樣係曳的話咧，咁好似佢唔會明白咯。咁可能就係要去令到佢知道啊，其實原來時段係有關係嘅喎，會有啲嘢係我話翻俾你聽，我嘅生活想要咁樣喎，咁你又要去觀察佢嘅生活想要點樣嘅一個空間，但係嗰樣嘢係嚟得幾 straightforward 嘅，即係佢係唔會隱瞞佢自己想要點樣嘅，或者調翻轉啦，係佢係唔會因為你而委屈佢自己變成咁樣咯，你只能夠令佢多次地去接觸嗰樣嘢，而開始慢慢感受到原來呢樣嘢對佢都冇壞，或者甚至會為佢帶嚟好處，咁佢就會慢慢放下佢原本嘅一個 pattern 啦，咁樣咯。不過嗰陣時嘅諗法係，即係我自己冇乜嘢，因為佢跳上嚟就跳上嚟咁樣。但係應該係話嗰陣時嘅我冇諗得咁多，即係可能喺你哋身上，我又會睇到哦，原來係有咁樣嘅相處方法嘅。我會理解嗰種教育唔係話啊，佢要點樣適應人類嘅生活，即係嗰種教育可能其實就係嗰種溝通，即係啱啱嘅講法係，即係可能點樣同貓貓或者自己寵物去有一個。唔係用語言啊，或者係一種更加心貼心嘅溝通，用心聽。因為我覺得真係好有差嘅，就係平時真係用太多説話去溝通嘅時候，講嘅時候，太唔直接。因為呢個咧，佢就係譬如貓嘅話，佢就會係佢唔中意，咪就係會嚇你或者會出掌打開咁樣，佢唔會有我講大話嘅成分嘅，即係你已經勉強咗呢一個狀況嘅時候，就係佢好直接話俾你聽，我 OK 同唔 OK。咁呢樣嘢就係唔使好估佢啊，我都唔使要被估咯，即係我唔 OK 我都可以佢咁樣接受咯，即係佢感受到我嘅情緒或者感受到我嘅語言，就係啊呢個唔 OK 喎，佢就會縮啦咁樣。咁你覺得呢個人嘅教育可唔可以唔用語言呢？其實我覺得都可以嘅，即係我覺得人類好似同樣地吞咗兩粒航天精球入肚，都係可以留意佢嘅 pattern 或者留意佢嘅 physical 嘅反應。好似會唔會好鹹濕啊？咁樣講得 physical 嘅反應，本來冇嘅，本來冇嘅。其實你講後面呢句開始有，我想關咩鹹濕事咧，都未諗到，我都未諗到。跟住你再加埋嗰個有少少鹹濕嘅樣之後，鹹濕啦，類似肢體距離，冇嘢嘛？肢體距離啊，即係肢體距離添喎。What the fuck？有冇人救下佢？唔好意思，去到我呢邊破壞咗成個簡單嘢。好教育部分㗎呢橛，突然之間你去性教育部分喎，都可以，我哋都你可以繼續講。即係有啲身體上嘅接觸啊，或者距離啊，其實都可以好古怪，已反映到。經聽唔翻轉頭。係啊，喂，淨係 cut 你呢段好我覺得呢段可以引人入勝嘅呢個。太賴添，係啦，高線佢。
即係都係可以了解到嗰個人嘅暗揀嘅意思嘅。不過就係學頭先即係文進話齋，就係有一啲語言嘅部分啊，會令到我哋之間可能有啲誤解咁樣。呢個都係我覺得養寵物好似嗰個反彈好大啊！就係我哋平時人同人嘅溝通好靠語言啊，但係同動物嘅即係溝通咧，好似比較上係靠一種好無形嘅情感啊，或者東西喺度嘅。即係呢一個都係我覺得我喺動物身上感受到嗰種信任感。我係覺得幾幸福嘅嗰種感覺。反而覺得呢一個係點講咧？關時間事或者關呢個社會事，因為養動物佢唔使入學或者同其他貓競爭啊，而你養人咧，佢就要按住佢幾多歲去讀幼稚園啊，幾多歲去讀小學、中學、大學咁樣。我覺得唔用語言，你就係要擺更多嘅時間同佢磨合，唔係摸水，同佢磨合。咁但係你社會上你可能冇咁多時間俾佢磨合。呢樣嘢就係佢啱啱一開頭我講嘅就係你有陣時你想像嘅教育框架係冇社會或者時間嘅規範，但係當你要真係喺教育某一個生物嘅時候，可能佢喺呢個環境下，佢有佢嘅 schedule， 而嗰樣嘢未必咁契及得到你預想嘅嗰個狀況。都有啲環境嘅，即係如果我養多過一隻貓，咪會出現呢個狀況。即係佢其實佢都有表達出佢嗰種驚嘅，即係可能係我會驚我主人嘅 attention 係咪就唔再落喺我身上啦？會唔會俾人分薄咗啦？呢個我覺得佢都有嗰個競爭喺入邊嘅，所以佢又會表達俾你聽咯。即係可能佢就會佢會搶隔離隻貓嘅糧啊，各樣去令到呢個 attention 係話到俾你聽。但係我覺得反而係人類擁有語言之後，究竟係有善用到令到我哋嘅溝通更加便利啊？定係其實我哋太過依賴語言而令到語言成為咗我哋嘅一個 barrier？都係雙面人啊！呢單嘢係都幾雙面人嘅，即係好呢個我哋可以容後再講。但係我覺得呢一個係即係講劇集嗰集，係啊，我哋會有一集。會有一集講溝通嘅，我哋每一集都有一個 hook 去到下一集喎。冇錯，原來我哋係咁深藏嗰個鋪陳嘅。突然間好外露，深藏鋪陳，而家變外露鋪陳。OK，其實我係想回應翻啱啱李俊瑩講嘅嗰個，就係即係你話原本你養嘅時候可能都冇諗過呢一樣嘢。咁咧，其實我點解會無啦啦都諗到要即係再問大家呢一個由寵物延伸到人嘅呢一樣嘢，就係我早排咧喺 IG Reels 度睇到一個 Reels 啊，就係好似街訪嚟嘅，跟住咧就係有個女仔講話，其實佢覺得而家大部分會即係生小朋友嘅人咧都 morally wrong 嘅咁樣。咁雖然呢個係一個好大嘅 statement 啦，但係其實佢有解釋嘅，就係佢講緊嘅係以前咧可能即係我當古代咁樣啦，其實係講緊真係成村人去養起個細路嘅。但係嚟到現代，可能你係得返你嘅父母去養你啦，或者甚至乎可能父母都要在外去工作先養得起你啦。咁好多時一啲家庭去諗佢哋要唔要生小朋友，其實佢哋係淨係會考慮到佢經濟上 support 到呢個小朋友，但佢唔會去考慮 emotionally 係能唔能夠得到一啲足夠嘅 support， 或者甚至乎係一啲精神層面上面嘅 support。佢覺得若果你冇去思考到呢樣嘢而就走去生的話咧，咁佢覺得呢樣嘢係即係唔係好恰當嘅咁樣。咁喺基於呢個層面上咧，我覺得我係幾認同嘅，即係有少少嗰種點解覺得擔姐要考牌嘅嗰種狀態，即係其實可能你本身生唔生小朋友唔係我會覺得有問題嘅部分，而係你若果喺完全冇思考過想要俾一個點樣嘅環境佢，以及你有冇能力給予到呢個環境，即係至少你生之前係期望係咁樣先啦。如果冇做過呢一個咁樣嘅即
即係思考的話咧，咁我覺得係都幾唔好嘅咁樣咯。你哋又點睇咧？呢個就 echo 咗我之前分享我個朋友，因為呢個生育嘅問題啊，同咗佢一個7年嘅另一半分開咗。咁就係因為我本身呢個 friend 咧，就係一個好中意周遊列國嘅人啦。咁而佢嘅另一半咧就好想生小朋友喎，跟住有討論到話其實你照生都係可以㗎，跟住你咪照去旅行咯，照走嚟玩咯，跟住嗰段時間我就負責去照顧呢個小朋友，咁咪 OK 咯咁樣，咁就係一個好實質層面嘅一個操作啦。但係其實喺我呢個朋友嘅角度就係佢要生咗之後，佢係要俾足夠嘅時間去照顧佢，唔係就咁逼完個小朋友出嚟，跟住可以撫育到佢成人就足矣啊。理解。我都係幾認同你啱啱講嘅嗰個資源啊，或者你有冇一個計劃去生呢個小朋友嘅，即係喺我嘅家庭就可以睇到啦，即係比較新時代啲就係我細佬啦，佢就生咗小朋友咁樣。咁我覺得嗰個家庭嘅崗位變得好重要，即係因為可能爸爸媽媽都要返工，或者係爸爸返工，媽媽想全職喺屋企湊小朋友。咁呢一啲部分都需要好多嘅溝通同協調先做到嘅。咁我都認同喺生小朋友之前係真係要有一啲計劃，即係 so call 要考牌啦，因為如果唔係你係影響緊成個生命咁樣咯。但因為我覺得得意嘅位係佢 bring up 咗一樣嘢係我覺得我之前一直都覺得唔係好啱，但係一直都言語唔到呢一樣嘢係乜嘢，就係佢講嘅呢一種係精神上或者 emotionally，你覺得能唔能夠有能力 support 到佢呢樣嘢？因為經濟上 support 到好似係可以計到，但係若果精神層面上你 support 到咧，好似係講緊其實你個父母自己即係未做父母嘅父母，你要自己諗下其實你自己過成點。但係呢個都好矛盾啊，即係要好睇佢嘅個人質素，即係嗰個精神狀態同嗰個情緒狀況係咪能夠足以有空間去思考佢養育兒女嘅時候呢一個狀況咯。即係如果佢本身冇，我諗出嚟我都唔會諗到呢個範疇啊。而佢諗嘅就係佢覺得佢可以咯。係啦，所以我嗰日得出嘅一個少少結論就係、其實應該都要咁諗啊，但係因為佢本身就唔係一個會諗嘅人，所以佢唔會諗到，所以佢都會照生咗。而會諗嘅人，跟住就係因為諗咗，所以冇生到。所以係呢個諗要好 long term，我覺得都要經歷少少時間嘅考驗，考驗一下自己先可以審視到我係咪真係有呢個能力。因為我回想起我平時即係若果有一啲好emo 嘅 friend 突然間想打電話嚟去同我傾心事嘅話咧，我都會當下審視一下自己。我而家呢個 moment，我嘅精神力量夠唔夠足？聽唔聽得到呢個電話？係啦，我可唔可以接受到呢個電話？我唔會跟住佢一齊沉淪落去，進入呢個 emo 世界，定係我係可以即係抽嚟嚟聽，又不被影響，又可以俾到啲 advice 佢咁樣咧？咁但係呢個都係 short term 當下啫嘛。但係生仔係講緊我要諗呢個 full picture， 一個好 long term 嘅事情。即係呢個長期嘅情緒穩定係咪夠長期咁樣啦？係啊。但係你如果調翻轉咧，即係唔小心即係逼咗個仔出嚟，你要教，你覺得係咪可以調翻轉佢，令到你會 aware 翻你嘅精神狀況同 emotion，即係嗰樣嘢，因為有佢，所以 train up 翻你要應對呢一樣嘢啦，咁樣。我覺得都絕對可以嘅，係應該話睇佢成唔成為一個好大嘅推動力啦。因為咧，其實即係如果要咁計咧，我本身都有覺得其實 Oscar 講嘅呢個都係嘅，即係可能你聽個電話就係一件即係比較 one off 嘅事情啦，即係你生個仔出嚟可能就係一件比較長時間嘅事啦。但又回歸翻我哋啱啱一開初，咁其實你唔會知噶嘛。我呢刻可能有10年我情緒都極穩定，咁但係就一生完即刻超唔穩定啦，咁樣咁都唔係我想嘅。但係我覺得係咪有經歷過呢個思考嘅，係咪就已經係足以去
即係點講咧？可以過到呢個關啦，即係我當呢個試就批咗啦。咁你到時再應對就係一件事啦。因為咧，就算你變得唔穩定之後咧，你都會有呢個 awareness 去提自己啊，其實我應該係要俾呢一類型嘅 support 嘅，即係唔係淨係經濟上我掉嗰啲物資俾佢就完嘅啊。其實我若果呢一刻 emotion 上係 support 唔到自己嘅，咁可能我要揾其他資源去 support 我嘅小朋友啦。我唔可以我自己又冧咗，跟住我嘅小朋友因為我冧咗又唔會得到嚟自即係可能足夠嘅 emotional support 咧。我覺得好似有少少難想像，始終冇嗰個生育嘅經驗，但係我去聽一啲身邊朋友，可能佢哋啱啱生咗小朋友咁樣，咁我覺得佢哋嘅分享就係覺得經歷咗嗰個生產嘅過程啊，即係佢哋對於嗰個即係去保護小朋友嘅嗰個心係啊，嗰個心好強，嗯即係我覺得呢啲位有可能係真係佢哋經歷咗之後會產生嘅，但係我都同意係嗰個情感嘅穩定度係需要不斷咁樣提醒自己嘅，即係嗰個考牌唔係前面考咗，後面就完咗，放飛而係因為你都經歷緊成個家庭或者兩個即係一個媽媽或者個仔女互相嘅階段啊。即係好似我同細佬咁，可能佢爭我2歲，但係其實我哋經歷緊嘅人生階段好唔同。其實你都需要時間去摸索大家嗰個即係心理狀況或者嗰個諗法嘅咁樣。我嘅諗法係覺得，做爸爸媽媽。即係如果啦，生之前已經咁 harsh，應該就冇人生嘅，即係嗰個感覺就係咁啦。但係又會覺得即係都要少少 impulse，就係係啦，嚟啊係即係可能唔知係有少少信嗰種命運嘅感覺啊，即係每個人落嚟佢都有一個可能有一個既定 everything happens for a reason，有啲 path 喺度啊，係啊，因為有啲嘢回想翻喺度我哋嘅領養都係好突然嘅，我哋之前亦都有溝通過，因為見大家有領養貓貓狗狗啊，咁都有幻想自己會唔會有一日會都會領養啦咁樣，咁我哋都有好多考量或者好多想像嘅，咁啊諗咗好耐，都係真係會唔會係搬咗出嚟住先啊？又會話會唔會係等咩穩定咗，即係可能收入穩定咗啲，即係好多呢啲好多考量，要所有嘢穩定先做呢個決定嘅。咁但係呢啲嘢就永遠都唔會有一個好確實。你諗啊，快過我諗啊，真係即係有啲好確實嘅時候，你真係 ready 嗰樣嘢先嚟咯。但係呢樣嘢就係調翻轉，就係點解頭先會咁問，就係佢來得突然嘅時候，逼就會你係啦，調翻轉逼你係咪要 confirm 你係 ready 咧咁樣？不過咁如果要分析呢一個節奏啊，呢件事嘅發生嘅起承轉合嘅話，咁你都係先有呢個諗法，跟住嗰樣嘢先會再出嚟現。即係你有曾經諗過啦嘛，已經哦，係啊，而唔係冇諗過就走去養咗，因為可以係直接冇諗過就行動埋添㗎啦嘛。係你覺得自己 ready 唔 ready 會只係阻延你嘅行動力啫，但唔會提高你嘅行動力啊嘛。不過講起呢樣咧，我再諗就係其實仲有個不穩定因素係呢個爸爸媽媽嘅關係啊，因為嗰個愛情嘅關係都好難拿捏。Sorry，掛住嗰邊啊，嗰邊騷擾我啊，肢都係體騷擾咗我。係啊，我話爸爸就算媽媽個愛情又係啊，即係就算講生仔呢一樣嘢啊，仲有一個好不確定嘅因素係呢一個愛情嘅關係，即係由二人關係變咗三人關係，你意思係？係或者本身個二人關係都會因為嗰個時間而有起起伏伏啊咁樣，即係都唔一定係純粹個人啊，哦，係啊，可能明白係整個關係都會有影響，所有嘢咁。但係我覺得呢啲好事在人為。點樣事在人為法咧？即係係咪可以爸爸媽媽嘅愛情已經不再存在啦，佢哋已經要分開啦，但係仍然可以維係到俾呢個小朋友嘅愛啊？可以，我覺得。不過我覺得個點係究竟你哋嘅取態係點樣去應對小孩咯？即係究竟當小孩係一樣點樣嘅存在咯？即係隱瞞佢，會唔會係覺得咩時候同佢講先恰當？定係
唔係嘅，一嚟就已經係可以坦蕩蕩嘅，因為你都覺得其實要令佢知道，可能所有人嘅關係都有機會會遇到呢個狀況嘅，唔係 not a big deal 咁樣。即係我覺得呢一啲其實都係咁多樣即係咁多樣事情裏邊嘅其中一樣需要即係俾小朋友去認知及經歷咯。係啦。咁樣，所以我覺得呢啲都應該係必須，即係我覺得應該都係生活裏邊嘅波折裏邊嘅其中一樣，各有波折啊。咁我想問下咧，除咗呢一個，即係我諗教育嘅時候咧，好當下就直接諗到係可能係孩子啊、學生啊呢類型嘅關係嘅教育啦，跟住。做咩啊？係，有啲氣氛喎，你而家呢個有啲氣氛喎，牽涉到啲更大嘅嘢啊。係啊，因為我後尾諗一諗咧，就係其實會唔會喺其他關係裏邊都存在呢一個 so-called 教育成分咧？即係有延伸到嘅，可能係一啲公司即係同事啊。喺工作上面嘅關係啦，跟住可能你同你另一半嘅關係啦，同屋企人嘅關係啦，會唔會其實呢個教育都係有喺度嘅？我覺得喺我哋幾個身上，嗰個教育的心有先過分強烈。如果你咁講，係每一個溝通其實都係一個教育咯，因為你有一個 objective 去令到人想明白你，其實已經係一個教育。係啊，係啦。即係呢個係我後續諗一諗，其實會唔會呢一個教育的心係想令對方明白自己嘅心啦，即係個溝通的心其實都是一樣的咁樣啦。跟住後續就係諗一諗其實會唔會你想要教育嘅嗰樣嘢係你要教佢去點樣愛你啊，即係你點樣去想得到一個點樣嘅對待，其實呢樣嘢係需要去令對方明白。咁因為對方係唔 suppose 係你肚裏邊條蟲啦，即係唔會係知道噶嘛。就好似啱啱由貓貓開始講起，都係你不停咁樣輸出你想同佢點樣相處，佢亦都不停咁樣輸出緊究竟佢想點樣同你相處，跟住諗緊呢樣嘢。換轉喺人嘅時候，其實係真係難好多咯。即係明明係，即係可能係真係有呢個語言嘅障礙啦。就係明明已經係講得到噶啦，但係咧好似一直都會令到大家嘅相處係摸不着頭腦咁啊！即係好似個磨合係仲難過要同動物嘅磨合咁樣。係因為一句説話可以有10萬個意思。好多 interpretation。即係會因住你本身個人嘅狀態或者你個框框，而你睇嗰樣嘢都會唔一樣。即係佢可以，即係呢一樣嘢好一體兩面，就係佢可以成為一種好創意嘅存在，因為我哋對每一樣嘢嘅睇法或者諗法好唔同。但係另一方面就係佢都會係有一個限制，就係會唔會我哋都好喺自己嘅視角入面啊？但我覺得呢個會加咗個雙重嘅顧慮啊，即係會多咗個 layer，就係我有陣時會顧慮你顧慮嘅嘢，而因為我嘅顧慮而好多顧慮添，即係我驚你嘅有啲狀況，所以我顧慮咗，所以我 deliver 出去嘅嗰樣嘅教育就會轉折咗啦。不過我覺得呢樣嘢就係個好玩嘅位。點好玩咧？點樣？即係你有時候就係會諗佢嘅 pacing 或者佢點樣詮釋呢個行為咁樣啦，跟住然之後諗佢嘅部分而去配合佢啦。有時候係你知道佢會咁諗，但係你依然去咁做，嗰個好玩。有冇人 get 我嘅好玩？Professor Tam 可以講多少少，elaborate 多少。呢3位學生真係比較無明啊。咪就有時候係尊重佢多啲，有時候又尊重翻自己想做嘅嘢多啲咯。但係當呢一樣嘢變到冷戰或者大家關係好僵化，就會唔好玩。哦，咁我覺得你呢樣嘢係想達到咩目的先？即係你係即係你覺得呢個語言藝術好玩啦，定究竟你係想想達至大家有一個共識，或者做到你想心目中做到嘅嗰樣嘢？
因為呢個會去到就係點解唔直接了當，即係直接 deliver 你最簡單嘅嗰個位咯。例如咧，你講直接就係用 verbal 去講我想點咁樣講，即係或者你嘅譬如我感受咯考慮你嘅情感，即係考慮你嘅嗰個情緒。我可能其實我唔中意你着藍色間條恤衫嘅，但係因為你聽到唔中意呢3個字咧，你就會嬲咗咗啦咁樣。咁所以佢就會覺得可能會用一啲其他嘅你更加狀況適合着紅色格仔恤衫喎。咁樣喎。而你婉轉地 get 到，而多過係人哋同你講話我覺得你呢樣嘢唔好睇，因為一啲 negative 嘅字眼你已經聽唔到個內容啦咁樣。嗯，係 Professor Tam 咩？即係你會覺得呢樣嘢係叫好玩嘅，因為係你突然間明咗佢嘅 subtext 嘅呢一樣嘢，你會覺得我知你用 subtext 同我講，但我又明咗你個 subtext，所以喺呢一個層面上就好玩。即係例如可能喺曖昧嘅時候，我唔係直接講我中意你，可能係會講一啲即係今晚月光好靚咁樣，咁你就會覺得我覺得唔呢樣嘢係嗰種猜度嘅好玩嘅，而係大家都係想個雙方關係好啲，但係有時候就算係同一個模式，我呢個 moment A 我估到原來你係呢個意思，或者你唔想聽一句咁樣嘅説話，我選擇咗用一個婉轉啲嘅方式去同你講咁樣啦。咁但係原來喺第二個狀態之下，你係需要直接啲嘅喎，即係可能今日月圓。即係 let's say 咁樣，會變狼人。係啦，即係有唔同嘅語言 scenario 去表達嗰樣嘢。係啦。你知個好玩係你自己單方面地去觀察其實原來唔同嘅 occasion 底下，你要表達出嚟嘅方式，就算都係要咁直接都好，都會唔一樣咗，係嘛？OK。我反而覺得係咧，啱啱講到呢一個語言嘅問題啊，我覺得可能係我哋對嗰一樣嘢嘅本身嘅理解都可能好唔同啊。即係可能我用開心咁樣，但係可能大家對於開心嘅程度係唔一樣嘅。即係我覺得嗰個人同人之間嘅交流，可能就係我哋語言太多，定係語言太豐富啊？定係我哋情感太豐富咧？係啊，我都唔知邂逅嗰啲 friend。係啊，普通話嘅邂逅。我覺得太多語境下會引申唔一樣，同埋我用開心嘅用法同你用開心嘅用法可能又唔一樣。但係咧，我覺得呢個都係咁，我認同 Oscar 講嘅有趣嘅。不過我覺得嗰個有趣嘅點就係原來咁雙面人嘅時候，其實中間呢一種我不停去嘗試將我哋嘅理解上面嘅誤差降少，或者越嚟越挨近啲嘅時候咧，我會更加感受到嗰種原來我哋兩個咁想明白對方咯。即係我覺得，如果喺過程裏邊俾我感受到呢一份嘅真誠或者呢個誠意咧，其實係大於我真係確切地係咪理解咗啲乜嘢嘅。跟住呢樣嘢都係令我再去諗一諗，其實係咪？即如果啱啱咁講啊，其實沒完沒了噶嘛，即係永遠都好似唔會完整地理解得到對方噶嘛。咁其實理解對方究竟係嗰個最高嘅 objective 啊，定還是其實係透過呢個過程，其實傳達得到俾對方聽，其實我哋有一個互相想理解嘅心，就已經係足夠啦。呢個會延伸到一個再去一個好高層面嘅個方法，就係即係唔係方法，即係嗰個狀態係你譬如好有包裝或者好有設計地同人講嗰個嘢，究竟你係好浪漫派嗰種去理解呢樣嘢而中意呢樣嘢啊？定究竟即係如果你當係我哋好 close 嘅嗰個關係，而我認為好 close 嘅關係係一個喺語言上好直接，你直接同我講就係代表咗好 close 嘅一個關係嘅話，若果你同我講得好婉轉，而我又 get 到你點解你同我講得好婉轉嘅狀況下，我就會覺得我同你嘅距離已經好遠啦，因為你唔能夠用一個好直接嘅方式同我講，咁就會變相就係你明唔明？就係一個好即係本身大家嘅 preference 都唔同，即係你中意直接先至叫 close，我就中意你唔好同我講得咁直接，係啦，反而你先至係 close，唔係好直接，但係你又講得到我估到你嘅嗰種浪漫嘅嗰種係一種 close 嘅狀況，即係大家對呢樣嘢嘅
溝通或者呢種嘅教育係可能一啲咧就係你體諒我或者你理解我而咁樣同我溝通，而我又理解到你咁樣點解咁講係一種 close 或者呢一種溝通係educate 到大家嘅。咁呢樣嘢係頭先所講嘅就係我哋會比較近啲嘅距離嘅一個關係度。咁但係有另一種就係我都知你點解會咁講，而亦都知道你嘅 subtext 係咁樣，但係我本身定義嘅關係如果係咁 close 咧，應該你可以直接同我講。但係因為我覺得呢樣嘢係回歸翻，就單單係我煮麵中意用豉油，你煮麵中意用鹽一樣。咁我就係要話俾你聽，其實我想收到啲咩嘅對待咯。即係我就係例如我覺得 close 係要直接同我講嘅。咁若果你要同我講，就係你要同我講直接咯，去 show 其實你想對我係 close 嘅，係咪先？呢個先可以用到一個我明嘅語言啊嘛。如果你話唔係㗎，我就不嬲當我 close 嘅，我就會婉轉㗎啦，咁樣我咪所以同你用婉轉咯。咁你係用緊一個我唔明嘅方法去 show 俾我睇，你想對我 close。get lost，即係你要婉轉，我要直接，我係要用直接定婉轉啊？梗係要用別人明嘅方法啦，即係因為其實你最終係同你講。如果佢中意直接，我中意婉轉未婉轉，我中意直接未 Okay, 直接咯，係啦，即係用對方想要嘅嗰個係咪啊？係啦，因為如果唔係的話，即係我本身都有諗過呢樣嘢嘅，就係如果唔係，係咪其實就係自説自話咯？你係講咗嗰100個字粒出嚟啊，你係表達緊你自己覺得想講嘅嘢啊，但對方係完全唔會明嘅。即其實呢個方法就係你可以繼續用你嘅方法，但對方唔明，但係定還是用一個別人明嘅方法而表達到你想表達嘅意思咯。即個呈現係人哋嘅嗰個方式。我理解嘅，係啦係啊，我係喺同一個線上嘅，係。不過我覺得我自己係走呢個情感向多啲嘅，即係會係好似啱啱佢咁講，即係佢會 feel，即係可能或者你啱啱講就係 feel 對方係咪有想理解你嘅心啦。雖然有時我會覺得會唔會係我咁樣覺得啫，其實人哋可能冇嘅，或者人哋其實有嘅，我誤會咗。咁當然會有呢個情況，但係即係都好難好客觀咁樣判斷晒所有嘢咯。但係我就係覺得因為嗰個婉轉同直接就好似我定奪咗我 always 都需要婉轉同 always 都需要直接口窒窒添，兩者二選其一咁樣啦。但係我覺得嗰個巧妙同人溝通嘅位就係我可以喺呢個 moment 就係需要直接，我喺另一個 moment 需要婉轉。我有時覺得可能啱啱講嘅會係好喺他者身上，但係可能我都有我嗰一刻我想表達嘅方式啦。咁自己想表達嘅方法都嗰一刻都唔同啊！即係到底係嗰件事係為他者溝通去諗啊，定係我嗰刻想咁樣表達咧？即係我覺得有好多種變化，即係呢一種溝通。但係到最後咧，呢個溝通唔定係一個 educate 對方嘅一種手段咧，呢個手段喺度，因為呢個就會去到係你為咗，譬如你呢個工作上嘅溝通，即係你人上司下屬啊，即係每個層級嘅一種溝通啦，咁樣你係會因為你會用對方明白嘅 language 去做呢件事啦，咁樣。咁你都會係因為要完成嗰件事而多過想表達自己啊？定你會想表達咗自己優先多過其實為咗件事去講嗰樣嘢咯？難分。有時表達緊我自己，同時都覺得為緊件事。我覺得個因為兩樣嘢都係 priority educate 嚟嘅，因為我覺得 first priority 我諗我自己應該係表達自己先嘅，因為我覺得嗰個我要趨向嘅嗰個結果都唔應該太偏離我想表達嘅嗰樣嘢，係啦，即係佢唔可以，應該冇乜機會係我想隱瞞我自己嘅嗰樣嘢而達成咗某一種嘅結果係會neglect 咗我嘅
需求嘅。即係你意思係例如我想你最終係做咗某一件事，呢個係我最終嘅嗰個結果，但係要我唔好太表達我自己，所以先可以完成到嗰個結果。唔係扭曲你嘅想表達嘅嘢，只不過你未必完全表達晒自己。即係隱藏。係啦，隱藏咗自己，但係你唔完全隱藏晒嘅，即係你都有部分可能係表達得到，但係未必係你最100% 想表達或者想做嘅嗰個意願。但係你就因為呢件可能公事要達成嘅話，你就講你想講嘅30%，都係你本身想講嘅30%，而滿足到成件事。所以係公事場合，而家係咪啊個 setting 係公事？係啊，公事上嘅場合。我覺得好睇對方係咩人咯。即係如果我本身都唔係太覺得我同佢可以溝通到，我可能會隱藏咗部分我自己嘅咁樣咯。我覺得我對路人應該係走呢個狀態咯。即係我可能我成句説話咧，可能係點解你咁樣咁，可能係一大段咁樣啦。咁但係其實可能我最後輸出嘅嗰個就係唔好意思，唔該你點咯。即係可能我就係講翻我好 straightforward 嘅，我當下覺得你至少要做呢一個行動出嚟，係啦就 OK 啦。其實佢背後可能未必需要理解我咁多心路歷程嘅，咁我就未必會將嗰個句子係成句完整嘅講出嚟啦。我可能講翻其實佢聽呢個部分就 OK 啦。若果佢仲有回應嘅，咁我就先至再將嘅嗰啲來龍去脈講翻出嚟咁樣咯。咁我就因為為咗達成嗰件事啫，因為若果可能我講得太多我嘅情緒部分，其實可能佢就急住回應我嘅情緒部分而冇做到嗰件事啦。咁我就覺得呢樣嘢唔係我嘅最終想咁樣咯。我覺得其實呢個溝通嘅狀況亦都可以開多一集。因為都好多 scenario，我覺得喺唔同場合下，可能係公事上，我覺得有一個公事上嘅模式，因為可能始終有一個層級嘅狀況啦，又或者係你喺朋友關係上冇呢個咁大嘅層級嘅落差嘅時候，亦都會係另一種溝通嘅模式咁。其實都得意啊！即係到底呢種教育係有冇一種權力嘅關係喺入面？即係上而下，定係我哋係可以其實好平等地去學習？因為我哋自己嘅溝通係相較直接啦，即係我哋而家所講嘅教育未必係真係我要灌輸一套想法俾你，即係譬如例如我哋而家咁嘅溝通，可能就係純粹一個冇邊際都冇一個總結嘅溝通，但係溝通下我哋自己都會再諗嘢嘅個人成長系列都係一個教育咯，唔係一種直接單向式嘅灌輸。應該話唔係太洗腦嘅，即係我唔係想你最終要認同我，但我想嗰個教育係我 share 得到我而家呢一刻個腦裏邊諗緊啲乜嘢俾你聽。希望係最完整嘅最好，咁你先至可以回應得到我呢一個咁完整嘅想法咁樣咯。所以我覺得即係嗰種教育係比較有流動性同變化一啲，即係可能有啲人會諗到啊，就係讀書嗰種教育啦，咁樣咁就會比較係單向同埋有壓迫嘅感覺多啲嘅咁樣。因為我覺得後續我會再諗，其實嗰個育成嘅嗰個育咧係究竟係我想了結咗完成我當下嘅嗰一刻嘅目的或者個 task 就完咗，定還是其實我真係為緊一個再長遠啲，其實可能係我哋即係大家關係之中嘅成長。如果係咁，我哋先可以育成嗰個人，或者自己育成自己嘅嗰個狀況。咁所以我覺得我哋今日討論咗嘅呢一個都得意嘅，係由呢一個寵物出發，乃至到去人嘅關係。所以若果我哋結束回合啦，佢唔捨得喎，佢唔捨得喎，唔捨得喎，我哋個默契已經打晒眼色彎急嘅狀況啦。你想
你係咪想補充啊？唔係，我問下譚博士啫嘛，我代觀眾問下。唔緊要，我哋係下一集咧會由譚博士去做呢一個翻譯啊主軸嘅，係啦。咁都係關於所以溝通嘅，可能係。下一集我哋嘅主題係 translate，我哋有嘉賓張博小姐啦。Guest speaker 又開始爆全名啦。 OK 好啦，咁所以我哋暫時就討論至此啦。咁你有咩就下集再講啦，唔該。討論至此係咪連詩下啲歌？OK，拜拜。定係嗰套電影？哇！你好多嘢字詞可以 cut 出嚟啊！好，記得 like、share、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Apple Podcast 同埋 Spotify。下集再見。記得啊，儲夠30個 like，我哋先有下一集啊！係啊，同埋我哋會有呢個 PayMe 嘅助養計劃嘅。多謝大家。真㗎好，下集再見。